Hi，hello，我哋今日咧係一個新嘅開始啊，一嗯，個新嘅開始係由1111嗰日11月11號突然間諗出嚟嘅。係啊，即係突然間同蘇怡講，不如我哋就試下開個 channel 啦。咁今日就講下我哋開呢個 channel 做乜鬼咧？其實個名咧，哎呀諗下諗下個名都，我覺得未諗好啊。都係㗎，嗯，但係我哋都叫做好快咁，真係隨意諗咯。因為係啊，可能要講落先，真係會再諗到有咩提醒咯。因為我哋都係嗰啲好講 feel 嘅人咧，你突然之間要諗一樣好啱 feel 嘅嘢，可能要啲時間，可能慢慢講下講下先會跳出嚟咯，嗰樣係啊。嘢。係啊，咁就暫時用住隨心講先啦。咁即係可能有到時會改都唔定嘅。咁真係因應個名啦，我哋就真係諗住開個 YouTube channel 出嚟咧，就真係隨心講。係啦，咁啊咩叫隨心講咧？點解要做呢樣嘢咧？不如 Sorry 講下你有啲咩咧？其實我哋冇夾過，我哋完全冇喺咪後有冇嘢講過，真係隨心講。俾個咪你講下，你想講啲咩或者係啊，好啊，有啲 idea 先。我費事同嘉賓講，所以輪住講。如係啊，果唔係，我哋兩個肯噼巴啦成日講。係啊。係啊，隨心講，我嗰時都好直接，你話喂，不如咁樣講下，我覺得好嘅，因為咧有時我哋發覺好似傾偈，日常可能有啲嘢咧，你同啲人講，未必人人都明白，咁我就會可能，唉，唔好講啦，淨係同某幾個人講啦，因為講完佢哋都唔明，不如算啦，收聲啦，講完都唔明噶啦，以為你黐線嘅，咁不如唔好講啦，咁就開始越嚟越多嘢收收埋埋唔講咯。咁雖然唔係話唔講，即唔係完全唔講嘅，不過會揾啱嘅人講。咁但係其實我哋成日都覺得好多嘢其實喺生活入邊係令到我哋有好多嘅反思同埋覺察。其實每一日喺生即喺生活中每件事都會生起唔同嘅情緒啦。其實每一個情緒背後都有一個原因。咁我就發覺其實我哋係好想去分享我哋其實每日遇到嘅事，或者我哋有呢啲情況嘅時候，我哋點樣去面對或者去諗或者睇嗰件事咧？可能我哋嘅睇法有時同人哋唔一樣，可能人哋會覺得我哋黐線，但係冇所謂咯。咁我哋就係咁噶咯，咁咪照講照行咯。咁我阿 Kitty 話我哋個 style 就係好直接咯，係串係得罪人或者點 whatever 啦。講真，得唔得罪人，其實係你聽落去覺得點啫嘛，唔關我哋事噶。係啊，係啊，呢個之後都可以講下。係啊，你，譬如正如之前啲人話，講 Sorry 當初覺得我好串嘅，我話呢個唔係我嘅問題，係你嘅問題。你因為你覺得啊嘛，唔係我覺得我自己係點啊嘛。咁你覺得嘅時候，即係你個出發點講嘅邊個係，即係講呢句説話邊個？你啊嘛，都唔關我事咯。係啦，呢個就係啦。咁呢個我哋再遲啲可以講下呢樣嘢嘅。咁啊係咯，我都好認同嘅。即係一啲我哋想做嘅係一啲小故事，我寫咗係小故事中的感悟啊，我覺得即係好多我哋啊，係啊，即係好多好簡單，好似譬如我喺個 page 度有分享過話，即係見到嗰隻流浪狗行埋嚟問我攞嘢食，跟住之後又見到啲狗好開心喺度跑，啊，其實佢哋嘅生活我哋看似好慘，或者有啲人留言會話，哎呀，可唔可以有人收養咗佢，或者會為佢哋好慘好可憐啊？喺我哋人嘅角度去睇，即係我哋一個第三者角度去睇，就覺得佢好可憐。但係其實佢可能係活得好自在嘅，即係我哋係啊，一啲好小嘅事情當中，我哋就感唔到啊。其實我哋唔可以將我哋嘅嗰套套咗落人哋嗰度，我哋冇係真真正正係着落佢對鞋嗰度咧去感受過佢。咁我就唔應該去評論，覺得佢好慘啦，套咗一個好慘嘅落去啦。咁呢啲都係啲我哋日常生活中，即係可能好少嘅事，我哋我咪可以每日，即係未必睇我哋得唔得閒啦。得閒我哋咪每日講下咯，唔得閒咪不定時咁講下咯。可能一日出幾條片，跟住突然間有幾日中意咪冇做。講咯。係啊，所以我係啊，中意嗰日覺得係啲係啊，好想做一啲係小故事嘅感悟喺日常生活當中嘅一啲嘅覺察。其實每日常生活好多好多嘅傻小事，頭先 Zoe 都講過，係可以令到我哋有好多嘅反思啦，好多嘅成長位。即係我哋太忙嘅時候，會唔會有啲係流走咗咧？啊，明明有啲位係我哋可以喺嗰度學到嘢嘅，成長到嘅。
係啦，啲靈性嘅成長，點知太忙啦，唔記得咗就流走咗啦。咁我哋好希望係喺分享我哋自己嘅故事嘅時候，都可以幫助大家，或者令到大家啦，唔好叫幫助大家，令到大家都可以 bring out 翻佢哋日常當中遇到嘅嘢，希望帶出一啲嘅共鳴啦。共鳴又好，反對嘅又好，我相信無論共鳴同反對都好，其實對於喺你嘅內心已經有個漣漪。已經係一個作用嚟㗎啦，係即係你認唔認同都好，已經係一個作用嚟㗎，我覺得係啊，係啊，所以就啱聽咯，唔啱聽咪去聽第二啲嘢咯，冇乜所謂，真係好隨心，即係成日都唔啱聽反而更加要聽啊，我覺得佢更加佢中意咪聽咯，唔中意咪罷咯。啱聽嗰啲更加覺得，即係如果你 open mind 嘅話咧，你又唔啱聽咁，有緣又 click 咗入嚟都覺得唔啱聽咧，聽下聽下可能咧。吞到㗎，我試過㗎，即係我試過聽嗰啲 YouTube 咧，阿 Chilton 咧，黃錦寧嗰個開頭，阿 Welland 訪問佢嗰時，我係覺得哇，點解呢個人把聲，即係個人個感覺咁串㗎咁？但係我覺得我唔可以憑一個節目而家即係一段仔去 comment 呢個人，結果我就去聽咗佢嘅 YouTube channel，哇！我完全改觀啊，超級中意佢啊！阿黃錦都係㗎，係啊，係啊，你介紹陳老師我都唔中意聽㗎，但係聽下聽下，你覺得哇，佢真係風趣幽默啦，跟住又即係博學多才，即係你會覺得啊，原來你肯俾時間去了解一樣嘢，或者去接受咧，其實你會有唔同嘅得着咯。我覺得係接受啊，即係好多人其實覺得唉都唔啱 feel 嘅，咪唔接受或者好抗拒，其實已經落咗閘。你唔俾自己接受一啲新事物啫嘛，冇所謂㗎。你唔係因為人生係你嘅，又唔係我嘅，唔關我事㗎。同埋我又覺得可以喺呢個機會同大家一齊成長咯，即係可能我都係一個會中意落閘嘅人嚟嘅。咁話我唔緊要，到時你哋係啊，你哋有咩 comment 嘅時候，我咪又係當其實我而家開始都識得睇呢樣嘢，即係哦反對啊，咦我有課題好玩喎，咁樣我都希望大家可以抱住呢個態度去一齊去玩呢個遊戲咯。即係人生咧係真係可以好多方法去玩㗎。即係你想用傳統嘅思維俾思維框住啊，抑或活出自己嘅人生啦。即係其實我都覺得好多嘢可以去做，係啦。即係爭在睇下你願唔願意去行呢條路。咁我哋希望係可以即係從我哋嘅小故事當中啦，就可以帶到一啲嘅頭緒俾大家咯。係啊，鬧又好，讚又好，認同又好，反對又好，我都覺得好好。因為咧，我都想講嘅係點解我哋會覺得鬧又好，讚又好，點樣都好咧？就係因為外面沒有別人，只有自己。即係真係張德芬老師成日都講嘅呢句說話。你無論我哋即係我哋講咩都好，你 get 到嘅嘢就係你自己先要會有感受，亦都未必等於我哋要認同，或者你亦都唔需要認同我哋。呢個世界其實個投射嚟嘅，即係你見到嘅嘢，你覺得外界係點，其實都係你自己內心個投射。所以係咯，希望即係可能而家呢個我哋見到都好飄，係啊，好飄，因為真係諗到咩就講咩。係啊，咁啊嘛，係啊。咁如果未唔明嘅唔緊要啊，聽多啲就會明嘅啦。我當初咧開始接觸身心靈嘅嘢咧，係講緊5年前到啦嗰時。咁我開始阿朋友阿 Lisa 啦，就介紹我聽心靈對話啦，阿卡文老師嘅心靈對話，我係唔明噶，好多嘢都唔明噶。佢一集咧個幾鐘噶。我不斷 loop 一集 loop 幾次，跟住我仲要俾阿 Lisa 你點咗我聽謝希如講當下的力量，哇難喎，難到一個新手叫我聽當下的力量，你知唔知？我成頭問號，一路跑步一路聽，日日不斷重複，我要覺得嗰一章明到多少少咯，我先跳落下一章。係啦，咁所以咧可以慢慢去聽。你從我哋可能有啲故事，我哋親身嘅經歷啊，或者感受，慢慢啲故事上面，生活嘅小節上邊，我哋想帶出嘅嘢嘅時候，希望令到大家會容易去明白一啲。咁就係啦，嚟緊我哋可以講呢樣嘢啦。同埋咧，我覺得點解好開心咧？當初咧點解會一接觸身心靈嘅一啲嘅書啊嘢，好開心咧？YouTube 咧，尤其係咧，因為與神對話講咧，其實咧真係咩都係自己創造噶。我哋就係神啊，咁樣啦，咩都係我哋創造嘅，即係我哋嘅生活都係我哋創造，我哋有得揀嗰下，我覺得好開心，開心到爆嘅，係因為咧，喂，我哋自己創造喎，
即係我有得揀啦。我有得揀即係點啊？即係有得改善啦。即係我哋唔係一個受害者，喂，我哋被逼㗎，咩都係冇得揀㗎。喂，佢呃埋嚟㗎，我好慘㗎。咁唔係，原來係有得揀㗎。即係如果大家想知道我哋可以點樣有得揀咧，唔做受害者咧，都可以繼續聽㗎。因為我哋下一集咧，我就想等啦，Zoe 咧會分享咧佢嗰個顯化，係啊，佢點樣有得揀，即係喺個逆市當中佢點樣揀佢嘅生活。係啊，而家越嚟越顯化得快，所以唔敢亂咁諗嘢，諗錯咗。唔好得罪我啊！我係直情冇咩怨啊，即係我冇乜特別怨，好似嗰日111你咪大家喺度做冥想，我哋喺度寫願，其實我乜都冇做噶，我都係啊，我乜都冇做，因為我諗緊我會接受所有喺生命當中發生嘅一切咯，咁我唔會刻意去祈求一啲咩嘢咯，係平常心去面對咯，係咁好，我哋不如今日你仲有咩補充想講下點解我哋開呢個 channel 啊？補充啊，都冇咩補充啦，好多嘢想講，咁但係我覺得係要喺留翻其他嘅集數講咯。係啦，今日就俾個 overview 俾大家知我哋究竟發生緊咩事，點解做呢樣嘢啦。咁下一集咧，我哋就等下講下呢個，我諗大家都即係尤其而家呢個咁嘅經濟狀況啦，哇，講顯化喎，即係講吸引，其實係吸引力法則嘅少少嘢啦，但係我哋吸引力法則係一個太大嘅 topic 啦，我哋要慢慢講，係啦，咁我哋可能嚟緊下集咧就講下 Zoe 俾個例子出嚟，我哋講下，即係有希望㗎，真係咁樣咯。好啦，咁我哋下一集見啦，拜拜。